講過幾多次，叫你俾心機讀書，又攞零雞蛋翻嚟。你班主任今日親自打電話嚟啊，問到我口啞啞，幾唔好意思啊！仲有啊，大雄，呢啲究竟係乜嘢嚟㗎？漏空咗咁多題冇答到，原來就係掛住反轉份卷亂畫公仔。乜嘢亂畫公仔啊？佢係天馬嚟㗎。你話天馬？你係咩都好啦，總之就係因為你成日發白日夢，所以成績先至會咁差。今日開始唔准出街玩，唔准瞓晏覺，漫畫同電視一律都唔准睇啊！你聽到啦嘛？Kiki啊，我今日真係受夠啦！喺學校俾老師鬧完，翻到屋企又俾媽媽鬧，佢哋咁對我決定要離家出走。即係點啊？你唔好阻止我，點阻止都冇用噶啦！唔會阻止你，因為轉過頭你就會喊住咁翻嚟噶啦。你唔好睇小我啊！今次唔同噶啦，因為我已經計劃好晒。計劃好晒？唔似你喎。話你知，其實我心裏邊一直都密謀緊，唔靠任何人，淨係靠自己嘅力量喺呢個世界生存。如果要生存嘅話，最重要係咩咧？3個字。衣食住，着嘅衫，食嘅嘢，仲有就係住嘅屋。哦，呢啲對你嚟講又真係幾重要嘅。你就係啊！係咁，你快啲借換衫、相機、美食台布同埋露營家樂俾我啦！真係冇你收啊！講到尾你都係指我啲法寶啊！幫埋我今次啦，哆啦 A 夢啊！又係你自己話唔靠人嘅，我而家靠機械貓啫嘛。為咗我嘅自由同獨立，我而家就要踏出第一步啦！第一步就已經差錯腳啦。哆啦 A 空を
咁嘈啊？一直以嚟好多謝你嘅照顧啊！又諗住唔讀書就出去玩啊？係咪啊？你夠膽出去玩嘅，今晚就咪使旨意有飯食。我以後都唔會再翻嚟。大雄，呢個咩嚟㗎？點知啫？喂，大雄啊！歡迎你哋嚟我屋企啊！我離家出走，自己搬咗嚟呢度住啊！唔會再翻學，我要喺呢度過一啲自由自在嘅生活啊！講笑啫嘛，離家出走。你成日都隨口噏當秘笈嘅咧。我就放長雙眼睇你捱得幾耐。等一陣啦！切，一個二個淨係識得睇小我笑我，都係算數啦。總之而家瞓翻個晏覺先。你做咩事啊？無啦啦搵個錘仔揼我屋企！係我問你做乜嘢就真啊！喺我塊地起做咁嘅嘢，你冇嘢係嘛？買笪咁嘅爛地係你有問題啫啩？呢啲係土地問題。親愛的靜香，最後我還是選擇了在後山開始我的新生活。如果你有時間，歡迎來我家。今次又有咩事啊？呢度係政府地方嚟㗎，你唔可以擅自起樓，我哋要拆走佢。又係土地問題。都話你轉個頭就翻嚟噶啦。我唔係諗住翻嚟屋企住喎。係咁嘅，借隨意門俾我啊！我先唔借啊！又係大雄你好人咁話要靠自己生存噶嘛。求下你啦，幫埋我最後一次啊！你諗好去邊度噶啦？梗係我安定落嚟就會寫信俾你噶啦。係咁，你小心啲啦。呢個咁偏僻冇咩人嘅鄉下地方，實冇人管住我，煩住我啦。媽媽，你真係太過分啦！又要我看鋪，又要我去剪草，要我做咁多嘢，我唔係媽媽你個奴隸嚟啊！啲奴隸先至唔會好似你咁乜都唔做，咁多廢話啊！媽媽，你淨係衰人嚟㗎！我已經受夠啦，我要離家出走啊！哎呀，妹夫！小夫，見大雄啊！唔通胖虎你都離家出走啊？我哋真係同病相憐啊！媽咪要我學 Angela 授中文同埋 French，仲要同一時間學晒啊！我完全明白啊！係傳說中嘅怪獸家長啊！呢種新聞真係好得人驚啊！你哋有冇見過大雄啊？係靜香，唔通靜香你都離家出走啊？唔知算唔算係咧？我好大壓力啊！媽媽對我嘅期望太高啦，唉！每個細路背後總有一個怪獸家長啊！唔好講咁多啦，我哋都係快啲去搵大雄同佢一齊離家出走啦！哎呀！條村變咗水泡，俾水淹沒咗。你真係啊！竟然搞到自己間房水浸。究竟仲有冇地方可以俾我住噶？發夢都可能會有嘅，唔係公共地方就係私人土地，邊度俾得你住啊？係咁多啦，希望你攞部土地製造機出嚟啦！唔好再靠我啲法寶啦！大雄，你都係放棄吧啦！你想離家出走根本就冇可能成功，不如我哋一齊做測驗改正啊！唔制啊！我今次一定要離家出走啊！咪講極都唔明㗎！哎呀，算數啦！哆啦 A 夢，我唔會再嚟求你噶啦！呢個大雄啊，點解成日都係咁硬頸㗎？哆啦 A 夢，睇下。
唔使驚喎，唔係老鼠，呢只係倉鼠嚟㗎。倉鼠唔係鼠啊，我唔可以攞走佢啊！對唔住啊，唔可以啊，因為部長成家人去旅行，所以要擺喺我哋度養住先。你個部長重要啲定係我重要啲啊？倉鼠都唔驚你，反而你驚佢。救命啊！有老鼠啊！哎呀，係個蛇，喂，大雄，係你哋啊！係咪仲離家出走啊？攞晒有用嘅法寶未我先？哋蝕底啲一齊嚟陪你啦！咁唔係幾好嘅。你咪嫌棄我哋啊嘛？梗係想霸晒笪地嚟住啦！你咁樣太自私啦！唔係咁樣，你想揼低我哋？你睇下大雄，你企喺度啊！唔係你哋諗嘅咁樣。哦，我都要離家出走啊！最大嘅問題就係點先揾到個唔屬於任何人嘅地方住啊！而家日本每一笪地都有地主㗎喎。你哋唔覺得咁樣好有問題嘅咩？其實呢度每一寸土地喺46億年前就同地球一齊存在，有地球就有土地，只係後嚟啲人類霸下多啲，就話啲地係屬於自己嘅。咪係，越諗越奇怪啊！啲地又點可以係先到先得㗎？啲地係先到先得，係喎！我哋去一個仲未有人類出現嘅時代咪得咯！你哋諗下，日本呢度一定都經歷過冇人類嘅時代㗎，只要翻去嗰個時代，咁全個日本都係屬於我哋嘅啦！冇錯係啊！哎呀，真係好啊，唔使再同嗰隻咩鼠一齊住啦！做咩啫？冇逼啦，實有位坐㗎。我哋離家出走啦！係史上最大型嘅離家出走啊！我就覺得遲走難多啲啦。請問而家要去邊個時代？要去好耐以前嘅時代，去一個日本仲未有人類嘅時代啊！麻煩你講清楚，即係去乜嘢時代？哆啦 A 夢，你唔知咩時代㗎？你係未來嚟嘅機械貓嚟喎！我只不過係一隻平價機械貓嚟咋。係啊，你唔好咁小氣啦！我記得有化石時代同石器時代，我哋去3萬年前就啱㗎啦！有古物古蹟就真係有人類，所以應該係要去再早啲嘅時代啊！講得啱啊！離我哋好近嘅中國，早喺50萬年以前就已經，無啦啦有陣咩味咧吓？乜嘢事啊？我未講安全帶㗎！你咁錯啊！緊急狀態！緊急狀態！發生時空回流！時空逆流，再入去嘅話就出唔翻嚟噶啦，所以我哋而家要全力衝過去，大家要扶穩啊！我就知啦！快啦，而家先嚟玩！離開咗個時空亂流啦！好嘢！而家時空隧道情況仍然唔穩定，請盡快決定要去咩時代。如果係3萬年嘅1倍，即係去6萬年前應該得啦啩？穩陣起見，我諗我哋都係加多1萬年啦。決定好啦，就係7萬年前嘅日本啦。好嘢，安全啫啦！好犀利啊！四周圍都係綠色嘅，好靚啊！啲空氣好 best 啊！好大啊！呢度就係得我哋幾個嘅日本啊！就喺呢度建造我哋嘅天堂啦！你喺度做咩啊？因為唔可以俾啲動物整壞時光機，一定要用法寶隱藏佢噶。用呢罐嘢？呢啲叫做浮水粉，滲落去之後，四周圍會變到好似水咁噶。睇到未呀？
你哋覺唔覺得呢度好凍啊？你講開又覺喎。我都凍到打晒冷震咯。呢度係7萬年前，經歷緊嘅係第4紀更新世，即係地球最後嘅冰河時期啊！咩叫冰河時期啊？就係冰川擴張到成個地球，令天氣變到好凍嘅時期嚟啊！我唔想要個凍冰冰嘅天堂啊！一陣間我會諗辦法噶啦，而家要做嘅就係將呢度變成理想中嘅世界。大家有咩想要嘅，即管同我講啦。瞓晏覺酒店、遊戲機中心，一個開卡上嘅舞台。一啲想像力都冇噶。不如將呢度嘅湖邊變成花田咧，你話好唔好啊？呢個主意唔錯啊！仲有就係天空要有一條大彩虹。好啊，夜晚嗰陣仲有極光照住，都冇問題。切，呢啲嘢咪仲無聊，我哋走啦。等埋啊！明明我哋今次嚟嘅目的係想要個刺激嘅冒險之旅噶嘛。係咪啦？夠 wow 夠原始先好玩噶嘛！等陣啊，胖虎，我幫你影翻張相啊！都好喎，要影到我最靚仔、最有型噶。耶！我揸機，你放心啊！嚟啦，笑！以為咩嚟噶？哇！呀！胖虎，後面啊！後面。好大隻牛啊！救命啊！唔緊大到就會咁啦！鬥牛勇士公仔，好咧！好似鬥牛勇士啊！佢會帶隻牛去到好遠噶啦，你哋兩個放心啦。原始生活套裝，呢啲衫咧就叫做空氣調節套裝，佢可以調節身體周圍嘅空氣，令佢暖啲或者凍啲都得噶。真係喎，我而家好暖啊！係啊！呢支毛比一般嘅輕好多喎。撲落個頭度都唔覺得痛啊！呢啲掣係。佢係一支電極棒，連大笨象都可以對付到噶。入咗呢個。好啦，而家我哋要諗嘅就係喺邊度落腳啦，始終都要搵個地方做屋企噶嘛。屋企係嘛？好咧！霸地呢家嘢，梗係有幾大霸幾大噶啦！小夫你好奸謀啊！我一定會畫得再大過你塊地10倍啊！我都一定會畫得再大過你哋100倍㗎！100倍，呢度係屬於我㗎！受傷啊！而家係我㗎！你啊想啦！真係冇佢哋咁好氣。原始時代呢度有咁多土地，我都唔明你哋頭先有乜好爭啊！真係諗起都覺得傻啊！嗰邊幾好喎，係向東南嘅懸崖，而且仲好光猛添。就喺呢度掘個洞穴啦，又要好似石器時代嘅原始人咁，要就咁用手掘洞穴，冇工具幫好攰噶喎。輕鬆鐵鏟，你試下用呢樣嚟掘啊！就算係再硬嘅岩石，都會好似豆腐咁話掘就掘。仲有其他㗎，你哋攞去啊！好好玩咁喎，等我都掘下先。咦？呢個真係我攞咗先㗎。唔使爭啦，呢個我用。乜都要爭，佢哋去到邊都係咁失禮㗎。要表現力量嘅工作，一於交俾我啦，冇意見啊嘛。就封你做冇建設大臣，唔係，係封你做我哋嘅建設大臣先啱。我一定會盡我所能。跟住係花園噴劑，裏面嘅氣體就係種子，噴過嘅地方，唔使一陣間就會變成花田噶啦。呢樣就交俾我啦。係咁，靜香你就做環境大臣啦。我有要，仲有咩大臣未有人做㗎？農業大臣咯，農田餐廳。哇！睇嚟大雄你可以慳翻啦，你次次種花都種到枯晒㗎啦。唔使啊，我都要做大臣。仲有啲咩啱你咧？呢個世界得我哋幾個，又真係冷清咗啲㗎。好啦，又要整啲寵物出嚟啦。你話寵物？動物遺傳因子注射劑同單性繁殖蛋，只要將啲動物基因注射入隻蛋裏邊就得㗎啦。咁簡單，你實做到啦。咁我即係咩大臣啊？
我就封你做寵物大神啦。個名聽落一啲都唔型啊！有條河喎，呢度嘅環境啱晒孵蛋啦。叫我做寵物大神，而家連哆啦 A 夢都睇唔起我啦！呢棵樹係由2棵樹翹埋一齊噶。冇錯係啦，我就用呢一樣嘢，等佢哋個個都嚇一跳啦。離家出走啊！我當年都試過離家出走噶。爸爸，媽媽你又唔使咁擔心嘅，到個天黑齊晒咯，佢就會翻屋企噶啦。成日都困咗喺個籠入邊，佢一定覺得好辛苦啫。你播咗幾多種子啊？差唔多全部播晒啦。最早播嗰啲原來發咗芽啦喎。如果而家可以落翻場雨咁就好啦。有辦法啦！遙控雨雲，只要用我揸住嘅遙控就可以控制佢落雨嘅時間同地方噶啦。好犀利啊！而且啲雨水仲有埋肥料添噶。唔該晒啊，哆啦 A 夢，我會好俾心機種噶。靜香果然零舍唔同嘅。喂，哆啦 A 夢，嗰把聲咪係農業大神嘅？你嘅料理農田睇落唔錯喎。不過有樣嘢好怪噶，我啲種子咧明明係種嘢食，點解好似蔬菜咁生啲葉出嚟嘅？好快你就知噶啦。但係要有足夠嘅陽光，佢哋先會成長得快啲噶。遙控太陽，你可以同靜香嗰邊嗰個遙控雨雲交換嚟用噶。OK。唔知建設大神嗰邊嘅進度點樣咧？睇嚟進展得唔錯咁喎。唔好意思啊，我哋個洞穴已經差唔多掘完噶啦。係時候裝呢樣嘢啦。新燃水管插落地下就會自動揾到邊度有地下水，伸到好遠都得噶。呢度仲有煤氣管同埋污水管。放心交俾我，我實搞得掂噶。不過咧，我就放心唔落寵物大神啦。隻蛋識得飛起嘅。就係用鷲同獅子嘅基因混合而成嘅，而呢一隻就係用鱷魚鹿同埋蝙蝠。天馬先就
獸獸同埋龍。由呢一刻開始，我就係你哋3個嘅媽媽嚟啦！哆啦 A 夢，你哋快啲入去先啦，等我叫佢哋先好出嚟，記住唔好嘈啊！終於揾到你啦！你整咗啲咩寵物啊？狗仔、貓仔？我掛住瞓晏覺，咩都未整啊！都估到噶啦，大雄你成日都掛住偷懶噶，咁樣點做寵物大神啊？我要你即刻辭職啊！哆啦 A 夢啊，冷靜啲啦！唔得㗎，唔得㗎！咩唔得啊？好痛啊！我就係話我做親咩都唔得啦。你知嘅話就唔該你認真啲做啦。萬能動物食糧，啲蛋孵化咗之後就俾呢啲佢哋食啦。我知道啦，唔使幾耐就有嘢食噶啦。啲蛋一孵咗你就翻嚟啦。唉，我咪講咗你哋唔可以走出嚟噶咯。哇！你哋食多啲啦，食咗就會快高長大。唉呀，你唔使食得咁急喎，有咁多佢哋唔會同你爭嘅。哇，我都覺得好肚餓啊！睇嚟呢啲炸豬扒飯應該食得啦。呢嚿嘢啊，點睇都係嚿蘿蔔咯。你信我啦。啲花好香啊！休息一陣啦，就食得飯啦。好啊，咁我轉頭過嚟。隨便參觀啦，我已經整好我哋間屋啦，好厲害耶！好大啊！一人一間房，仲有一個飯廳同埋瞭望台添㗎。胖虎你真係好叻㗎！喺呢度啊，實會住得好舒服啫。食嘢先啦，大家唔使客氣㗎。咁大個蘿蔔，你叫我哋點樣食啊？我之前明明話咗要食炸豬扒㗎喎。我今日真係好想食意大利粉啊！梗係唔係就咁食個蘿蔔啦？喺呢度打開佢，你哋就明㗎啦。好好味咁喎！買飛佛啦！我唔客氣啦。好正！係啊，小夫真係好好食啊！係啊咧，睇嚟我好有做農夫嘅天分呢。好，啲嘢食好香啊！我個肚餓都打晒鼓啦。咁遲至翻嚟噶。係啦，大雄，你孵咗啲乜嘢動物出嚟呀？孵咗咩動物啊？我孵咗。其實你瞓咗晏覺咧。唔好亂講啊！雖然我好中意瞓晏覺，但我唔係唔做嘢噶。係咁，你做咗啲乜嘢啊？就係坐坐下瞌着咗啦。我唔客氣啦。好好味。真係好自由自在啊！自由真係好啊！自由係最寶貴噶。我哋可以俾咁靚嘅大自然包圍住，就算有咩煩惱，眨下眼就唔記得晒啦。我忽然間好掛住屋企，好想翻去聽下。我都係喎，突然好掛住啊！而家翻去，佢哋應該唔會嬲我哋嘅。我點都唔會翻去嘅。我哋咁難得先至可以自由，真係唔明點解你哋突然咁想翻屋企咯。我一個人留喺度，但係唔見咗我哋，媽媽實會好擔心噶。咪係咯，你唔好咁硬頸，一齊翻去啦！你哋好煩啊！我哋要繼續離家出走，一定要繼續落去。只係而家要暫時停一陣啫，等遲啲再想咁做，我哋翻嚟呢度咁咪得咯。又係喎，咁樣要翻屋企先啦。記住啊，呢度嘅事係我哋幾個之間嘅秘密，邊個講出去俾其他人知，我實唔會放過佢噶。
我哋以貌發誓。以貌發誓。講開又講啊，我為咩離家出走嘅咧？拜拜。聽日見。早唞啦。早唞。哆啦 A 夢可以出嚟啦，唔制啊！隻倉鼠好恐怖噶，唔會咬你㗎。冇開啊！我唔制啊！今日先翻嚟，你去咗邊度嚟呀？洗乾淨對手，跟住就落嚟食飯啦。啊！你唔想食嘅話，咁我就執台噶啦。食真係奇怪啦，媽媽今次又會唔鬧大雄都有嘅。嗯？係狼叫？點會有狼呢？你哋都唔知我尋晚幾慘啊！妹妹點都唔肯開門俾我翻入屋，結果搞到我成晚企咗喺條街度喎。我仲慘啊！媽媽話我唔準時翻屋企，以後唔認我係嗰個女。我就俾人捉住講道理，係都要夾硬逼我學埋法文先至得啊！咁大雄你又點啊？你問我啊，我翻到去之後，總言之咧，離家出走嘅話，就一定會搞到好大件事啦。如果一日借走2-3個鐘，咪冇問題啦。咁樣都仲叫做離家出走咩？咁先唔會激嬲屋企人。又係喎。我翻嚟啦！做咩喊成咁噶？我啲豆沙包俾嗰隻嘢食晒啊！你話邊隻嘢啊？咁睇同使問嘅，就係嗰隻倉鼠食晒我啲豆沙包噶。我今次一定要教翻佢。唔好啊！鬧人嘅大雄咧，佢冇理由仲未翻到嚟噶。但係佢個書包仲喺度喎。打攪晒啊！唔喺度都冇所謂啦，我哋換定衫等佢翻。就咁話啦。唔好啊！唔好喺度換衫啊！哇！唔喺度換喺邊度換喎？你哋出去換啦！出去出面咪俾人睇晒。入面好似有人啊！唔係啩？唉，哆啦 A 夢啫嘛！你開門睇下。要我開門，驚驚。你個衰人啦，不如個膽打我係嘛？放開我啊！快冇當我病啊！發生咩事啊？你呢個大雄啊，收埋咗個野人喺度就唔該話聲我哋知啦。但係我唔識佢喎，你仲唔認喎？我真係唔識佢。樓上做咩咁嘈啊？媽媽，要喺媽媽上嚟之前出發先得啊！真係啊！呢個細路究竟咩人嚟㗎？咩事啊，大雄？都話咗，我真係唔知佢係邊個啦，仲講大話喎！佢明明着住哆啦 A 夢啲法寶㗎，仲揾支矛幫我個頭添啊！哎呀，好痛啊！支矛咁重嘅，似乎唔係法寶喎，唔通佢係個真正嘅原始人？乜佢真係原始人嚟㗎？但係好奇怪啫，點解21世紀嘅東京無啦啦會有個原始人喺度啊？可能係上次件事啊，即係邊件事啊？係上次嘅時空亂流啊！雖然呢種情況極少發生，但係當時間空間扭曲，就會產生一個漆黑洞穴，即係俗稱嘅黑洞。如果跌咗落呢個洞穴嘅話，咁嗰個人就會從此喺佢原本生活嘅世界消失。喺原本嘅世界消失？我從來都冇聽過啲咁嘅事㗎。你哋有冇聽過有樣嘢叫做神隱啊？雖然係個好古老嘅日本傳說，但係都有好多有人突然間喺世界上消失嘅實際例子。咁佢係由原始時代嚟㗎？好有可能係啊！
真係好失望啊！原來喺7萬年前嘅日本已經有人類住咗喺度噶啦。呢層又未可以肯定喎。佢究竟係咩時代、咩地方嚟？我哋一定要查得清清楚楚啊！我同大雄就負責調查呢件事，胖虎同小夫就出去四周圍睇下，仲有冇其他人住喺度。冇問題。 OK， 係咁，靜香你就負責照顧住佢啦。我知道啦。時空震動量度器，將呢個探測球放入時光隧道，佢就會自動探測時空嘅波動噶啦。波動？即係我哋睇唔到嘅時空亂流啊！咦，傳送咗數據翻嚟啦喎，係咁就睇翻尋日嘅數據啦。係佢啦，就係因為呢一下波動啦，我實會查到發生嘅位置同時間嘅。佢講嘅嘢我一句都聽唔明啊！唔知我嘅寵物佢哋而家點呢？天馬、小袖獸，仲有龍啊！佢哋去咗邊呢？喂，你哋快啲出嚟啦！啊！係邊個？邊個匿埋喺度啊？係你哋！原來你哋已經咁大個啦，真係好啊！你哋仲記得我。你專登攞俾我㗎？原來你想同我玩，好啦，今次弊啦！好犀利啊！小袖獸你好叻！胖虎，你快啲睇下，有好多豬腦啊！哇！啲豬腦真係好靚啊！不過日本嘅豬腦喺20世紀已經絕晒種啦。咁啊真係可惜咯。個樣驚到咁，梗係發緊好恐怖嘅噩夢啦！真係好啦，終於醒返啦！唔好亂喐啊！家下要到沙吧！我哋冇惡意噶，呢度冇人會傷害你，所以你放心信我啦。你嘅傷仲未完全好返噶，你乖乖地冇喐，喺度等我一陣啊！嚟啊，飲啲熱湯先啦。我諗你一定係覺得好肚餓咧，呢度仲有啊！食飽之後乖乖地瞓低休息下，好快就會好返晒噶啦。好大浪啊！好大浪啊！不如我哋比賽睇下邊個閉氣閉得耐啲啊！嗱，好啊，我一定唔會輸俾你噶。激氣啊！你點可以出茅招噶？哎呀，咪住，佢未上水嘅，咁頭先佢係。哇！係胖虎，快啲上嚟啊！好嘢，我贏咗啦！哎呀，唔好講呢啲嘢住啦！好大條危魚啊！快走啊！佢落到啦！你走開啦！係先救獸同埋龍，點解會
經冇晒事啦。咁就好啦。係啦，我有個大發現啦！調查到時空波動嘅原因，嚇到我個心離一離啊！嗰幾隻咩嚟㗎？我哋翻嚟啦！佢哋就係我之前整出嚟嘅寵物啦，係咪好犀利咧？你話咩話？俾你嚇親就真啦！好得意啊！板高爹士 ，Buster，係喎，我調查到你嘅真正身份啦！佢俾時空亂流吸走嗰個坐標就係北緯25度32分，東經111度36分。雖然你講得好詳細，但我完全聽唔明。哎呀！如果喺21世紀嚟講，佢就係嚟自中國湖南省嘅道縣啦。你話中國？醬油味嘅翻譯工。好啦，快啲將你嘅身世講晒俾我哋知啦。我而家聽得明你哋講咩啦。我個名叫高高路，係光族人，爸爸媽媽叫太子加拿同干伊雅美。尋日我翻到入村，就俾天空上面個窿吸咗入去啦。佢所講嘅就係時空亂流啦。成條村嘅人都吸晒入去啊！你嘅屋企人同啲朋友都係？唔係啊，佢哋係俾黑暗族捉走咗。咁咩係黑暗族啊？佢哋喺好耐之前就追擊我哋，無論我哋走去邊，佢哋都一定會追嚟。咁俾佢哋捉咗嘅人會點㗎？我都唔清楚，好可能係俾佢哋帶去北面嘅地方之後。你哋應該反抗，同黑掹掹族戰鬥啊嘛！胖虎啊，人哋叫黑暗族啊，我哋冇可能贏到佢哋㗎，因為黑暗族佢哋有一個好恐怖嘅同黨，就係有不死身嘅精靈王吉加桑比。吉加桑比？精靈王即係咩意思啊？唔通係幽靈嚟嘅？原來係咁，我諗佢應該係個類似巫師嘅人嚟啊！喺好耐以前，多數人都覺得世界上每樣事物都係有精靈依附噶，所以嗰啲話自己識得施咒去控制精靈力量嘅人，就會得到全部人嘅敬畏。啲人咁迷信㗎，因為以前啲人冇現代人咁科學化啊嘛。你即管放心啦，高高路，我哋幾個係唔會驚我啲氹氹嘅人嘅。仲有啊，我哋識得科學，好文明嘅，佢哋絕對唔係呃人，根本冇任何人可以贏到吉加桑比嘅魔法㗎。連你都咁諗，你想佢哋繼續捉你啲族人啊？唔通你唔想救翻俾佢哋捉咗嘅爸爸媽媽咩？梗係想，我一定會救翻佢哋。好啦，等我哋一齊幫你啦。越刺激同越危險，我哋就越中意㗎啦。放心，交俾我哋。好啦，一於就咁決定。為咗拯救俾黑暗族捉走咗嘅光族人，聽朝一早我哋就出發去中國啦。唔使驚，係我啊！咁夜都仲唔瞓嘅？因為吉加桑比隨時都會嚟㗎。佢冇可能嚟到呢度㗎。你知唔知呢度距離你家鄉中國究竟有幾遠啊？如果你再唔休息下，聽日嘅行程就會好辛苦㗎啦。不如嚟我間房同我一齊瞓啦。唔使，我留喺度得啦。你唔想就算啦，由得你喺度坐天光。邊個係吉加桑比啊？等陣啊，高高路，你千祈唔好亂嚟啊！晨咁早嘈咩啊？高高路話要自己一個翻去中國啊！你咁係咩意思啊？咁嘅態度真係信唔過我哋啊！
聽住啊，對方係兇殘嘅黑暗族同埋精靈王吉加桑比啊，同佢對抗就會冇命噶。因為你哋係好人，我唔想連累你哋。嗱，試下將佢放上你嘅頭度啊！係咩嚟㗎？你試咗先講啦。哦。我啱啱飛咗上天。我頭先命令咗風之精靈，叫佢幫你喺天空上面飛啊！冇錯係嘅，喺你面前呢位就係我哋偉大嘅多拉桑比啦。而且火之精靈同水之精靈，佢哋都會聽多拉桑比嘅命令噶。係咁，你而家可以放心俾我哋幫你手啦。多拉桑比大人，你唔好咁樣叫我啦！你哋做咩咁嘈嘅？我哋就起程去中國啦！出發！大雄揀咗最有型嘅俾自己騎。冇辦法啦，佢係寵物大神啊嘛！哇，係啦，你都型啦，唔好呷醋啦！朱教授，真係辛苦晒你啦！由呢度去中國嘅湖南省度月有3000公里咁遠㗎，不過以我哋而家呢個速度，應該黃昏就會到㗎啦。但係日本同中國之間，我記得係隔住個好大個海㗎喎，佢哋中途飛得太攰，咁點算啊？呢層唔使擔心，以防萬一我哋出發之前預先影咗一張衛星相啊！嘿，日本嘅陸地連咗過去嘅，因為而家係冰河時期，所以地球越凍，冰就會增加，水就會減少，水少咗令到海面下降，所以咪會多咗陸地咯。係咁，我哋隨時都可以停低休息啦。嚟到海邊啦，我哋沿住海岸線一直向西飛啦。我見到一座好大嘅火山咯。係啦，唔通呢座山就係富士山啊！犀利啊！有研究講過，日本嘅富士山大約係喺10萬年前形成㗎，時間啱啱好啊，就喺呢度食晏晝啦。哇！今日 lunch 係香啤大同薯條，仲有汽水添啊！好好味啊！估唔到原始人都會中意食漢堡包㗎喎。係啦，你哋知唔知呀？其實日本人嘅祖先呢，全部都係由中國嗰邊嚟㗎。真係嘅，小夫講得啱啊！其實唔單止由中國嗰邊嚟，仲有係嚟自朝鮮、西伯利亞同南洋嘅小島添。自從人類喺好遠嘅非洲誕生之後，經過好幾萬年嘅時間，移居到世界上每一個角落。雖然有好多唔同國家嘅人，但係要計翻祖先嘅話，世界上每一個人都係親戚嚟㗎。如果咁樣計咯，高高佬就係我爺爺個爺爺個爺爺，再之前個爺爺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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喺度講咩爺爺啦？我呢個爺爺真係好精神啊！你冇事啊嘛？由頭先開始，一棵大樹都見唔到啊！全部都係大大嚿嘅岩石啊！因為呢度以前一直都係海底嚟㗎。過咗呢個陸橋地帶之後，我哋就會去到中國嘅範圍。太陽就嚟落山啦，我哋離目的地應該好近㗎啦。但係點解仲未到嘅？哦，係我以前捉魚嗰條河啊！
好啦，係咁就落去睇下啦。四周圍都燒到窿晒啦。班衰人真係太過分啦！哥哥路，你唔好喊啦。放心啦，我哋一定會揾到佢哋噶。睇嚟同黑暗族嘅戰鬥好快就會開始。等到聽朝一天光，我哋就即刻出發去揾黑暗族啦。乾淨晒啦！哎呀，唔好啦，好痕啫。係咁好啦，早唞啦。又係喎，因為去咗個陌生嘅地方，所以瞓唔着咧。好啦，今晚我同你哋一齊瞓。早唞啦。尋人拐杖。呢支拐杖可以話俾我哋知，想揾嘅人究竟係喺邊個方向噶。指住西北偏北啊！我諗光族嘅人應該就係俾人帶咗去嗰邊。係咁，即刻出發啦！咪住啊，大雄！今次都係留低天馬佢哋喺度好啲啊！我哋用竹蜻蜓飛過去啦。點解咁講啊？因為佢哋太大隻啦，其實佢哋好易俾敵人發現，所以要靜靜雞飛過去揾啊！都係嘅。我諗呢度啲糧應該夠佢哋食3日噶啦。乖乖地啦，你哋留喺呢度，我哋好快翻嚟噶啦。唔得噶，唔可以帶你哋去噶，唔會去好耐噶咋，你哋一定要乖乖地留喺呢度啊！呢度咁大，應該由邊度開始揾啊？佢哋係4日前俾人襲擊嘅，照計行路行4日應該唔會走得好遠嘅啫，所以附近一定有停留過嘅痕跡噶。點啊？揾到咩啊？係咪有咩大發現啊？係黑暗族用嘅矛啊！佢哋喺呢度打完獵，跟住就起個火整嘢食。即係呢度就係佢哋第一日休息嘅地方。大家留意下周圍，睇下仲有冇其他發現啦。揾到啦，係第2日休息嘅地方啊！係尋晚噶，我哋越嚟越近啦！加油啊！佢哋應該就喺附近。長龍你點啊？你哋繼續行啦，唔使理我噶啦。你哋做乜停晒唔行啊？企起身啊！求下你做我好心，請你俾我哋唞一陣啦。收聲啊！我真係忍無可忍啊！家桑，土地之年大人，請問有咩事啊？嗰啲唔肯行同夠膽反抗嘅人，你全部同我收拾佢哋。要由呢個地方去常暗宮，仲有好長嘅路程㗎。係。打開啊！嚟啦，接管放馬過嚟，我唔驚你㗎。我就成全你啦！全部嘅人同我聽住，喺你哋眼前嘅就係全能嘅精靈王多拉桑比。我今次嚟嘅目的係要救走俾黑暗族捉走嘅光族人。如果唔放人，雷精靈就會繼續懲罰你哋，將你哋電到窿晒變炭。佢係精靈王多拉桑比，係咪聽唔明啊？係咁，我就俾你哋見識下多拉桑比嘅厲害啦！哆啦 A 夢真係成個巫師咁樣啊！比想象中易對付喎。我哋都去幫手啦！嗰個咪係高高路啊！睇住你！
啊！撤退！你冇事啊嘛？我以為再見唔到你哋啦。你嚟救我哋真係好叻仔啊！佢終於都見得翻爸爸媽媽啦！我咧最怕就係呢啲場面噶啦。咩嚟㗎？把聲喺入面傳出嚟噶。原來係個泥公仔喺度講嘢啊！我係鼎鼎大名嘅土地之靈，亦都係偉大嘅精靈王吉加桑比中心嘅手下。吉加桑比，你個衰人，等我拉你落嚟啦！我自量力。嗰啲係咩嚟㗎？係衝擊氣流啊！我哋一齊用芝麻嚟反擊啦！你哋仲未感覺到我有幾恐怖啊？你咪喺岩石後面先啦。救人啊！救我！快啲諗辦法啦！唔係呢樣，唔係呢樣，唔係呢樣啊！有啦！結束啦！互相打破！得咗啦！哆啦 A 夢你真係叻啊！雖然消滅咗佢，但係點解隻咁嘅泥公仔會行會走會講嘢，仲會攻擊人咁奇怪嘅？大雄你冇事啊？光族嘅族人想同我哋講聲多謝啊！多拉桑比大人，真係好多謝你救咗我哋光族啊！你哋叫我哆啦 A 夢得噶啦！你就由得佢哋叫你多拉桑比啦。係啦，不如我哋帶光族去日本啦，你哋話好唔好啊 Good idea 喎！去得遠啲，黑暗族再襲擊你哋嘅機會都細啲啦。我哋用隨意門返日本啦！你之前唔係話過用唔到隨意門嘅咩？而家用得啦，因為由日本飛嚟呢度嗰陣，我記住咗條路線啊！返日本啦，好嘢！咪住啊，仲要帶埋天馬佢哋返去㗎。啊，差啲唔記得添，係咁，而家去道遠光族嘅村莊先啦。哇！前面嗰度唔係我哋條村，應該全部人都過晒去啦。你呢隻咁醜樣嘅狐狸怪物，睇住你啦！呢個仇我一定會報噶！天馬，獅就生，龍，我哋而家要翻去日本啦！快啲跟我哋走啦！你哋去邊啊？佢哋究竟去咗邊啊？最衰都係我啦，抌低佢哋自己走咗去，佢哋唔見咗啦。大雄你唔使擔心喎，佢哋咁叻，一定唔會有事噶。或者佢哋而家自由自在咁四周圍飛緊呢？一定係飛咗翻日本等你啊！唔會嘅，我一定要揾到佢哋為止啊！我都明白你嘅心情，但係我哋一定要盡快送光族嘅人過去日本，佢哋先會安全噶。呢個地方好靚啊！我哋係咪真係可以住喺呢一度㗎？梗係可以啦，呢個地方冇人住噶，你哋揀個中意嘅地方喺你哋條村啦。呢度唔錯喎，可以望到好遠啊，附近仲有個湖添啊！你喺度做緊咩啊？我斬緊棵樹，用嚟做間屋嘅支柱啊！用把石斧頭嚟斬真係又重又辛苦喎。啊，有辦法！咁
多拉桑比大人，呢只係我哋第一隻打翻嚟嘅獵物，請你慢慢品嚐啦。唉，咁我唔客氣啦。好好味啊！哆啦 A 夢，哦，你快啲拎啲法寶出嚟借俾大家用啦！唔得。哇！如果俾石器時代嘅人用未來世界嘅法寶，咁就會搞亂歷史㗎。要經過勞力呢個階段，人類先會明白每件工具嘅重要性，然後先會改良做出更加方便嘅工具。切，你做嘢都唔識得變通嘅。正一孤寒桑比，根本同孤寒一啲關係都冇。靜啦！我斬咗啲草啦，之後點做啊？你將呢啲同其他擺埋一齊咁就得㗎啦。原來生活喺石器時代嘅細路個個都要幫手做嘢㗎。咁我哋都一齊幫手啦！好啊，叔叔姨姨，我哋幫手攞啲草過嚟啊！唔該晒你哋喎。個個都咁落力，係得大雄一個唔知去咗邊度。梗係去咗河邊偷懶瞓晏覺啦。呢支係犬笛，我係用鹿嘅骨削呢支笛出嚟㗎。當我想叫安老嗰陣，就會吹響佢。安老，佢係我以前養嘅一隻狼仔，佢好中意親近人㗎，真係好可愛㗎。有一次，因為附近嘅獵物冇晒，成族人連埋安老一齊去打獵，大家經歷日落、日出，再日落，再日出。嗰次嘅旅程真係好漫長。之後我哋好好彩見到班長毛象，於是就大聲嗌趕晒佢哋嚟剿。當時大家都出盡全力搏晒命，情況真係好緊張、好混亂。就喺嗰陣，我突然之間發覺安老佢唔見咗，可能係俾長毛象踩到，又或者跌咗落泥沼。咁點算啊？你唔係抌低佢啊嘛？唔可以要大家陪我留低噶。之後我每日都會吹下佢，希望安老佢可以聽到。突然喺1個月之後嘅某一日，雖然佢成身都係泥，仲周身傷，但係就好開心咁一直跑過嚟撲埋我度。其實動物係有好敏銳嘅觸覺去揾翻佢哋嘅主人噶，咁所以大雄你嗰3隻都一樣會嘅。放心啦。大家好努力咁起緊條村，你都嚟幫手啊！冇問題啊！我唔得啦，又唔得啦！你掛住偷懶冇乜做嘢啫喎！我做到隻手起晒枕啦！我都俾啲草搞到隻手損晒。所以你哋平時嘅生活係幾咁方便同舒適，今次之後你哋感受到啦。諗下，我已經好耐冇煲劇啦，而且仲未做功課添。不如我哋而家翻去睇下啦。好啊，起擊！但係翻到去一定又會俾媽媽鬧噶。呢層唔使擔心，我哋用時光機翻去啱啱出發嗰陣咪得啦。好聰明啊！孤寒桑比，唔該你快啲啦！我唔係孤寒桑比啊！你係啊！嗱，雖然我好快就翻，但係如果天晚佢哋翻嚟，你幫我餵佢哋啊！當然冇問題啦。多拉桑比大人留喺度嘅話，我哋會放心好多噶。唔會有事嘅，吉加桑比同黑暗族佢哋絕對嚟唔到呢度嘅。好啦，我哋走先。你哋究竟點做嘢㗎？如果要早日完成上暗功嘅話，而家喺我哋手上嘅奴隸根本仲未夠。咁難得先捉到一大班人做奴隸，你竟然俾人搶走晒！真係好對唔住啊，吉加桑比大人！因為光族嗰邊出現咗一個好犀利嘅幫手，佢叫自己做精靈王多拉桑比，係隻好似狐狸嘅怪物嚟㗎。咩話？
多拉蘇比，仲話自己係精靈王，咁咪即係話嗰個人嘅法力喺我之上。完全冇啲咁嘅事啊，大人！一啲用都冇，消失啦！你哋聽住，快啲同我揾嗰個多拉蘇比出嚟，然後帶佢嚟呢度見我。就算追到天腳底都要追，我要你感受下我嘅力量。我個頭實晒，瞓極都瞓唔夠咁喎。因為有7萬年時差啊嘛。你個樣好似好煩惱咁嘅，哆啦 A 夢。大雄，你睇下，呢樣係土地之靈隻手，我攞咗一部分翻嚟。又痛啊！你揼之前講聲先得唔得啊？我又黐翻埋嘅。佢係由我從來未見過嘅成分組成。我啱啱將啲資料傳送咗俾多拉美，叫佢幫我分析噶啦。哥哥喺咪度啊？分析有結果啦！隻公仔係由一種有形狀記憶嘅陶瓷製造出嚟噶。呢種陶瓷裏面嘅分子會記得自己原本嘅排列係點，所以就算打爛咗，佢都識得自我修復噶。我會繼續詳細咁調查落去噶啦，放心啦。點解石器時代會有啲咁犀利嘅嘢噶？我都唔清楚，我淨係知道一樣嘢，就係吉加桑比似乎唔只係一個普通嘅巫師咁簡單。出咗事啦！我哋遲咗。高高路，好大嘅投影啊！佢就係吉加桑比啊！多拉蘇比同其他手下，你哋終於嚟啦！我已經重新捉走嗰班奴隸啦！你個衰人，快啲放開高高路佢哋啊！想救翻佢哋好簡單啫，嚟我嘅常暗宮鬥啦！只不過你哋入得去就預咗出唔翻嚟。以為咁講就嚇到我哋，你就想啊！冇用噶，胖虎，啱啱嗰個只係佢傳送出嚟嘅投影，對付唔到佢噶。喺呢度啦，係同土地之靈戰鬥，救翻光族人嘅地方啊！但係嗰座常暗宮究竟喺邊度？而家加桑比又係咩人？我一啲頭緒都冇啊！答案係咩都好啦，我無論如何都要救翻我朋友高高路。朋友有難，我胖虎係絕對唔會坐視不理嘅。但係飽飽口堅啊！唔可以退縮，我哋即刻出發，深入敵人嘅陣地啊！好！呢度四周圍都係陸地嚟喎，估唔到真係大過日本咁多噶。我哋都離開咗咁遠啦，但係吉加桑比佢究竟係點樣揾到高高路佢哋噶？我都唔知啊。不過而家最大嘅問題係，連常暗宮喺邊都未知，點揾？你哋唔覺得奇怪嘅咩？你想講乜嘢啊？吉加桑比嗰班人，佢哋居然可以喺一日之內來回一段咁遠嘅路程喎！你唔好亂講啊！我心都寒埋啦！嗰個吉加桑比一定係普通人，到時等我問清楚。你問佢就答你咩？睇下周圍都係雪。哎呀，凍得我彈震震啊！我都係啊！真係奇怪啦，乜唔係着咗空氣調節套裝就唔會覺得凍噶咩？都未必噶。而家嘅氣溫係-50度啊，已經超出咗調節套裝可以承受嘅界限啦。竹蜻蜓好似有啲唔妥啊！大家降落先啦。點會咁噶？冇計啦，竹蜻蜓飛得太耐，搞到機件過熱。冇其他運輸嘅法寶可以用啦嘛？我係仲有呢類法寶嘅，但係喺呢種凹凸不平嘅地形用會好危險噶。火車遊戲成熟。好彩冇俾其他人見到我哋而家咁樣啫。我哋都咁大個啦，仲喺度玩火車。唔好再咁多怨言啦，列車即刻出發！好咁多困難啊！點大家始終400公里嘅？哇！
嗰度有個山洞啊！咁就啱晒啦，我哋入去避下先啦。真係好彩，今次有救啦！變咗雪條啦，仲係唔用嗰隻啊！大家都冇事，真係太好啦！大雄見咗，佢個傻瓜，梗係中途走失咗啦！冇辦法啦，唯有等我救佢啊！唔好啊！如果連你都出事，咁點啊？不過，如果我哋唔理佢，佢一定冇命噶！而家咁大風雪，根本冇可能揾到佢噶，我哋用佢啦！拯救樽，呢個樽裏面有急救用嘅藥同營養素噶，佢會去揾大雄，然後幫佢急救，再帶佢翻嚟。但係佢點知要去邊度揾翻大雄啊？有啲乜嘢會有大雄陣味嘅咧？咁都俾我揾到，靈丹試卷，聞下啦，幫我揾翻有呢陣味嘅男仔翻嚟。拜託你啦！一定要快啲揾到大雄翻嚟啊！哆啦 A 夢，咁多位，真係過分啊！竟然揼到我自己走開！凍到結冰啊！好凍啊！爸爸，暖我啊！我都嚟暖下先。大雄，你之前唔係講過話邊個都唔靠嘅咩？等陣啊！媽媽，俾啲我食啊！淨係飲湯都得㗎。你唔係話過要靠自己一個生活咩？我係咁講過。冇啊！點解啊？我唔得啦，我冇力行落去。哎呀，等你離家出走啊嗱！咁堅持要離家出走，結果就會搞成咁噶啦。如果你一早肯乖乖地聽你老師同媽媽話嘅，你而家咪會喺暖粒粒嘅被袋入邊瞓緊啦。唔係真噶，呢啲全部都喺度試探緊我，真係冇用啊！結果大雄你都係靠自己一個，就乜嘢都做唔到，咩都唔好做啦，一直喺度瞓覺算罷啦。我一定要係咁高高落。啊，乜係呀？好啦，你想點就點啦。高高樓，高高樓。呢樣係咩嚟㗎？有可疑。喺度行嚟行去都冇用噶，相信拯救樽帶到大雄翻嚟咯。我唔想一直喺呢度得個等字啊！你唔好行入去啊，好易蕩失路噶。大雄，你呢個傻瓜，又蠢又冇用，好乞我憎啊！小夫，你點啊？有條通去地底嘅樓梯啊！雖然係敵人，我都忍唔住要讚下你哋，識得揾到嚟呢度。
究竟呢條樓梯仲有幾長㗎？可能貫穿成個地球都唔定啊！等一陣，我見到入面有光啊！係咩嚟㗎？我睇下啦。佢哋捉咗好多光族人做奴隸啊！唔使講，呢度一定就係上暗宮嚟啦！睇下，個高路喺嗰度啊！你哋呢班衰人啊！竟然捉人翻嚟做自己嘅奴隸！停止秒標！咁嘅，佢哋係咪俾人冰封咗啊？所有動作都停止晒。其實呢個係時間鎖，佢係可以令我哋以外所有人嘅時間停低㗎。啊，如果想解除俾時間鎖鎖住嘅人呢，只要掂一掂佢就得㗎啦。哇！好痛啊！哇！要快啲救大家至得啦！我哋目標係要一次過救晒所有人，所以首先要制定逃走嘅路線啊！穿牆圈，救咗人之後就用呢條通道直上地面啦！等我確認下係咪真係可以通上地面先。我哋指意你噶啦！求晒你啦，哆啦 A 夢！咁奇怪嘅，應該唔會咁樣彎彎曲曲噶喎。哇！唔係啊嘛？呢度究竟係乜嘢地方啊？點解會通咗上嚟個咁嘅地方嘅？石器時代嘅地底竟然會有咁多機器喺度？點解有腳步聲嘅？我明明停止咗時間㗎。歡迎光臨啊，多拉桑比！呢度係個唔俾任何人入嚟嘅神聖地方。不過為咗表揚你嘅勇氣，所以我先破例俾你入嚟。點解你仲可以喐到嘅？我未解除時間鎖㗎喎。因為我已經自己解除咗你嘅時間鎖啦。你解除咗？啊，原來係咁，我明白啦。你係由未來世界嚟嘅。我冇估錯嘅話，你應該係個可以改變歷史嘅時空罪犯。咁都俾你識穿添。不過講明先，我唔係啲咩罪犯。我係一個掌管人類歷史、受萬人敬仰嘅神明。班無知嘅原始人聽晒我話，係咁我就可以消滅腐敗嘅未來。做咁多嘢都係為自己，時空場景唔會放過你呢個自私精嘅。所以我咪會喺呢個咁深嘅地底整咗個秘密基地。嗰啲冇腦嘅時空場景根本就諗唔到方法捉我。好啦，見識下我嘅次空間破壞裝置。只要你用呢個裝置，無論幾時我都可以隨心所欲咁製造時空亂流。你話時空亂流？冇錯係啦，之前我哋同高高路遇到嘅亂流，原來就係你整出嚟嘅。講起真係唔好意思，其實嗰次只係我做嘅一個測試。我諗住將等離子粒子發射去時空亂流，係咁時光嘅隧道就會俾亂流中嘅粒子破壞。如果成功嘅話，應該再冇人可以嚟到呢個時代，到時我就真正永遠統治呢個王朝。好似你啲咁嘅人，有資格成為呢個世界嘅統治者咩？哦，係咁，你諗住點對付我啊，多拉桑比？我要捉住你，然後交俾時空場景去制裁你。你咁有決心，我就俾個機會你。你投降嘅，我就考慮俾你做我手下。邊個要做你嘅手下？最大能力！正一蠢材！真係驚喜啊！
估唔到22世紀嘅法寶竟然完全幫唔到手喎。 22世紀嘅法寶對我嚟講只係化石，唔怕話你知，我由23世紀嚟呢度㗎。啊！原來係咁，我輸咗1個世紀嘅科技。天馬，先奏收，龍都喺度啊！你哋冇事，真係太好啦！我幾驚又見唔到你哋啊！我記得啦，我明明暈咗喺大風雪入面噶。唔通係你哋？係你哋救翻我噶？快啲話我知啦！多謝你哋啊！真係好多謝你哋啊！哆啦 A 夢佢哋而家喺邊度咧？佢哋揾到嗰座上暗宮未啊？先就收，係咪有咩發現啊？呢張係我嘅零蛋試卷啊！咁即係話，哆啦 A 夢佢哋就喺呢度附近。咁多年哆啦 A 夢都唔夠佢嚟啊！我對唔住。喺最重要嘅關頭先嚟輸，真係冇用啊！我都道咗歉啦，你想點喎？你哋點都走唔甩噶啦，都係跌埋心水，準備做精靈嘅祭品啦！食胖虎啦，佢啖啖又冇骨。收聲啊！出賣我！未到最後我都唔會放棄嘅。你隨便食啦！咁嘅。原來仲有個同黨嘅，係時候啦！去救多啦，蘇比大人！一定要打低吉加蘇比！豈有此理！點會咁㗎？你哋仲企喺度，即刻去對付佢哋！你哋係點樣甩身㗎？係大雄救我哋出嚟㗎，係大雄救你哋嘅。真係講都唔信。睇到你啦，天馬！好揀得知啊！睇下點？土地之靈，救我啊！我知啦，整爛嗰啲土地之靈都係冇用㗎。超能交出，多位對準嗰啲土地之靈發射啦！老公啊！成功咗啦！終於甩身啦！吉加蘇比拖走啊！呢度交俾我同小夫處理啦，你哋去捉吉加蘇比。係咁好啦，大雄，我哋追！咪走啊！想走冇乜嘢，你哋都係快啲投降啦！硬係要跟埋你啊！
你哋真係好煩啊！等我即刻喺度次空間破壞裝置。好危險啊！阿紅果然冇估錯，佢哋都係由形狀記憶陶瓷製造出嚟噶，用超人交叉啦！佢哋太大隻，黐唔住噶。我哋平時打獵嗰陣會逼啲長毛象落泥沼度噶，但係呢度邊有泥沼啊？有啦！哆啦 A 夢，我知用咩法寶啦？係浮水粉啊！係喎，可以用佢喎。你將啲粉倒落去長毛象度啦！即刻你都幫手啊！我知點做噶啦！留低天馬同施教授喺度，我哋幾個入去啊！係時光隧道，嗰個次空間破壞裝置已經啟動咗啦！真係好可惜，我啱啱做好晒所有嘅準備。唔可以！如果破壞次空間嘅話，話唔定呢個世界上所有嘅嘢都會全部消失㗎！都幾得意啊！不如就試下你講嘅係咪真啊？時空亂流，我哋點先可以阻止到佢啊？要諗個辦法截斷住緊入去嗰個等離子球嘅能量啊！但係個等離子球咁高，我哋點上去啊？要咗蜻蜓啊，仲未維修好喎！扮馬騮啊！你擒上去想做乜嘢啊？高高路想整斷嗰支接收棒啊！你呢個野人竟然想破壞我嘅神聖裝置！好，係邊個？你知唔知乜嘢叫做逆雙殺啊？一家雙比。棒球嘅嘢啊，教你都唔會識嘅咧。係妹姐小夫啊！我哋一齊過去啊！啲等離子能量啊！你呢班細路！到此為止啊！好，同你啲科技都係爭一個世紀啫，只要我哋齊心合力，一定可以收拾你嘅。
你呢隻機械貓太不自量力啦！要分散你哋，話都冇咁易。即管放馬過嚟啦，我哋唔會怕你㗎。我講嘅。你個蠢材，用啲咁嘅低科技機械就想對付我？就係嗰樣唔係機械，喺你面前嗰支係高高路一直用緊嘅真石茅利啊！真正歷史係要一點一滴去累積，唔到你一個人去控制，更加冇可能一步登天。冇咁做啊！揾咗你哋好耐啦，你哋冇事啊嘛？多拉美，好彩有你啫！咪喐，同我企喺度！激氣啊！我爭少少就成功啦！聽住啊，激加桑比，你犯嘅係蓄意破壞歷史罪，而家要拘捕你。多拉美，點解你會嚟呢度㗎？同你傾完之後，我調查到個土地之靈係喺23世紀製造出嚟㗎。憑呢個線索，我就諗到今次嘅敵人係個時空罪犯啊！多拉美真係特別醒嘅，同你哥哥真係好唔同。你哋講乜嘢話？各位真係做得好好啊！吉加桑比呢個敵人唔易對付㗎，你哋咁有勇氣同佢對抗，我真係要向你哋致敬。呢個基地要將佢毀滅，唔可以留喺歷史。大家上船先啦。係。冇事啦，以後唔會再有人嚟襲擊你哋噶啦。而黑暗族所有人都翻晒去屬於佢哋嘅地方啦。真係好多謝你哋啊！多得多拉桑比大人，我哋族人先再次得到和平啫。我哋今次一定會建造一條更加完善嘅村莊。原來呢次就係令將來日本成為國家踏出嘅第一步啦。光族人係我哋嘅祖先嚟啊！呢個 moment 真係好值得紀念啊！高高路，好，俾翻你，好彩有佢，係犬仔救翻我條命噶。哦，係咁，我將佢送咗俾你啊！而且我好希望你千祈唔好忘記我哋呢段經歷。我一定唔會忘記嘅。野比大雄，係後面嗰3隻寵物係咪屬於你㗎？係啊，係我噶，佢哋好叻，令我好自由嘅。不過真係好可惜，你呢3隻寵物要交俾我哋送去幻想野生動物公園入面飼養。吓？點解要咁做啊？佢哋係虛構出嚟嘅，所以係唔適宜喺任何一個時代生存。點解會咁噶？唔制啊！我係佢哋3個嘅媽媽嚟噶，我要同佢哋一齊生活落去啊！大雄啊，我都好明白你而家嘅心情，但係你都要考慮下點樣先可以令佢哋得到真正嘅幸福噶。大雄啊！你唔好咁啦，大雄。龍佢咧，佢好為食噶，要小心啲，唔好俾佢食咁多。獅走獸，佢最中意就係同人玩掟樹枝，仲有啊，天馬，
電話佢。你哋記住妹妹，你要同佢疏網啊！我知道㗎啦，我一定會照足你講嘅去做㗎。保重啊！唔好忘記我哋呀！天馬！史總生！要你未來嘅小朋友，個個都咁唔中意你哋呀！我一定會去探你哋㗎！我一定會好俾心機做人。得啦，好啦，我夠鐘翻工啦。記住同我問候部長啊！知道啦，咁我出去啦。大雄啊，就嚟遲到㗎啦！俾佢瞓多10分鐘啦。大雄，你哋唔再離家出走啦？應該唔會㗎啦。翻咗嚟就好啦，大雄。特別な朝がそこまで迫っているこの足元から世界は広がってくまだこのままでいたかったんだけどあまり時間がないみたいだ芽生えた心は風に震えてる孤独の海が朝日に照らされてく遠くで揺れてる憧れだけでどこまで行けるのだろうか裸足のままで僕らは行くさよならの陰でいつしかなく胸に残るぬくもりだけ抱きしめたままずっとその先へためらいながらも手を伸ばしてさよならの中に始まりを知るそして見つけた喜びを噛みしめたなら僕らがつながる嵐のままで僕らは行くさよならの陰でいつしかなく
残るぬくもりだけ抱きしめたままずっとその先へ切ないままで僕らは飛ぶさよならの影に痛みを知るやがて流した涙が凍えそうな心慰めてくれ